唔開咪住都要開咪啊！展鵬早晨，恭喜發財，恭喜發財，齊祥今晚恭喜發財，多謝你俾個機會我上嚟，多謝你啊！真啊！你識唔識解頭先我講嗰個攆乾攆隻？佢話唔識解。我媽咪以前食飯嗰陣時叫我食魚嗰陣時要咁樣，就唔好大嘥啲肉嚇。你明唔明啊？咁樣都唔明。佢咧就咁嘅，阿嘉敏係英文老師嚟㗎，係佢就同我哋即係 part time 幫手嘅，所以平時佢係教英文嘅，係，所以佢中文就咪地啦，係咪？佢唔識咩叫攆，即係話咧，即係榨乾榨盡咁嘅意思。咁你可唔可以再解釋下啫？點解？你一陣間演繹啦，你即係你成日都話，我由做呢個節目開始我就話，你又唔係都係陳展鵬咁講咗幾年係咪真㗎？真啊你！嗱咁今次真係約到啦，我都好開心。由我未結婚到而家第二個啦。佢本來想未結婚之前約你嘅。你唔會話細個睇我啲電視劇㗎嘛？係啊，死啦！咁佢哋就好細個，講笑係好我知道細個啫，應該細過我嘅。你好後生喎，今次見你冇乜點變喎。我仲話冇。係啊，仲有啲紅色嘅 highlight 添喎。你如果頭髮長，你都會做㗎啦。我唔得啦，你做你拍咩劇拍到頭髮短晒？早排拍呢個張寶仔啊嘛。係啊。嗱，好開心，其實我同阿展鵬識咗好耐，唔講幾時嚇，識咗好耐嚇。又係細個，所以佢上次即係佢講嗰個真㗎，佢入行冇幾耐已經話。你可唔係佢睇咗電視劇先嘅應該？你記得邊個電視劇咧？我唔記得邊套電視劇啦。咁但係總之就即係印象係好 man 咯。頭先你問我點解會中意陳展鵬，我覺得好 man 咯，同埋嗰個黃德斌夠 man 咧，你又唔叫我約佢嚟？呢啲係真係講緣分嘅。有眼緣有眼緣。咁係啊，咁佢就真係喎，久唔久就你有冇得陳展鵬咧？咁我話。諗下啦，咁樣即係敷衍佢先啦，係咪先啊？我心諗，唉，展鵬同我咁 friend，開到口實唔會托手踭啦，咁我梗係唔好咁快話俾佢聽啦，係咪先？吊下識咁係咪？係啦，跟住咁唔使衰使出啫。咁而家問我得唔得啫？幾時約到陳展鵬啫？咁喎，係咁，係我得。唔係話為咗佢，其實我為咗我咋，我想見佢咋。其實係我有咁嘅機會上到嚟，真係好開心。係，大家都好開心。因為我好耐未嚟過我都未翻過嚟，係啊，香港電台做訪問，跟住翻嚟好有歸屬感，同埋今日係年初三咧，係啊，好開心。佢特登咧抽時間嘅，因為佢錄緊劇嚇。今日應該咧就同屋企拜年啦，一齊開心啦，都上咗嚟，我真係多謝展鵬先啦。嗱咁，我哋就一齊早開咗咪，其實應該留一留佢先嘅。我哋先講講天氣先啦，好唔好啊？嘉敏嚇，睇翻一股潮濕嘅海洋氣流正影響華南沿岸地區㗎。好啦，至於本港地區下午及今日多雲啦，有薄霧啦，稍後有幾陣雨嘅話，咁吹和緩東至到東南風㗎噃。睇翻室外氣温，而家攝氏20度，相對濕度88%嘅，空氣質素健康指數級別屬於低至中等咧，紫外線指數強度屬於中嘅。好，展望啦，未來2-3日咧潮濕有霧啊，及有幾陣雨啊，咁再提一次我哋啲長者朋友啦，出門口嘅時候或者喺屋企啊，其實都要小心地滑㗎啦。係啊，買埋啲水啊，要屋企自己嚇，出街如果有滑嘅地方就兜少少路都要，我嗰時都係㗎，我都可能開始變長者啦嚇，因為見到時嗰個行人路咧濕濕滑，因為我樓下都係巴店嚟，我全部都濕濕滑，我隨便兜出少少行，避咗佢，冇錯冇錯，費事跣親啊嚇。嗱咁啊，陳展鵬咧就會同大家拜下年啦，開心心講下佢嘅過年有啲咩做啊活動啊咁啦。展鵬你好嚇，係啊你好，正式同大家真係拜個年先，而家係咪真係開咪啊？係啊，公公婆婆你哋好啊，希望你哋啊身體健康啦，同埋子女孝順啦，心想好事成。係，其實阿展鵬咧過去都同我哋即係做一啲活動嘅舞台咧，咁即係除咗我識佢之外咧，咁佢又幫手啦，所以頭先佢一開口咧都唔使我哋提佢就話公公婆婆啦咁樣，即係知道我哋嘅聽眾群，即係好有心嘅後輩。即係對於公公婆婆嚟講係咪啊？多謝。不過我好開心啊，展鵬啦！即係嗰陣識你，你就仲係即係好細個啦，即係細路仔咁。我見到阿展鵬上嚟，大家傾偈嘅時候，跟住而家呢幾年見你喺電視台發展得非常之好，係越做越好成績。舊年仲攞好多獎喺香港啊、新加坡啊都攞獎，恭喜晒！多謝師弟喎，新加坡係啊，犀利啊，真係犀利喎，都係天時地利人和配合嘅啫，係咪啊？係啊。但係咧我有啲電視劇見你戴翻個眼鏡，係同今日唔戴眼鏡咧又唔同樣喎。係啊，因為嗰陣時我記得我翻去 TVB 嘅時候咧，都佢哋覺得我仲好亂啊，係個感覺仲係好細個啦。咁可能戴眼鏡個感覺會比較成熟啲啊，智慧型啲啱我。咁我都多謝嗰陣時俾機會我啲監製嘅。咁而家變咗戴眼鏡就係我一個
標籤咗啦。哦，不過唔戴眼鏡又咁靚仔咯。要睇角色咯，而家慢慢可能觀眾接受咗我嘅時候，就覺得，咦，其實佢唔戴眼鏡有唔同嘅角色嘅發揮，其實都幾似嘅喎。如果戴眼鏡，我覺得咧就好似即係斯文啲嘅，斯文啲咯，老實啲咯。同埋展鵬咧，我覺得佢好得意啊！佢做戲咧嗰個形象咧可以塑造好多啊。係，即係佢嗱可以做啲正面嘅，譬如戴眼鏡去做律師啊咁一樣啊，有冇嗰套劇我又好中意睇喎。有邊套劇唔中意佢做嘅？你講啊！多謝佢。唔好問我啦，真係。咁但係咧嗱，你話佢做一啲即係有性格啲嘅，嚇臥底啊，甚至係反派啊，佢一樣係成人。亦正亦邪嗰啲啊，真係好犀利。娛樂圈即係電影啊或者電視就需要啲咁嘅人才。即係唔係淨係做一樣嘢嚇？係咁，但係其實即係演咁多個角色啦，唔同類型咁樣咧，你最中意演啲咩角色嘅咧？其實我最中意演一啲我未嘗試過嘅角色，係因為我記得我啱啱入去訓練班嗰陣時，覺得哇原來演戲好難嘅，咁跟住我開始慢慢去學習演戲啦。跟住我爹哋就同我講話，做演員咧唔可以有自己嘅，你一定要即係個層面要闊，即係你睇下以前我哋即係我嗰個年代啦，你睇下而家啲歌星啊，譬如阿倫啊、劉德華佢哋，睇下乜都得嘅，你一定要朝住呢個方向。咁可能就係嗰陣時就影響到我，就覺得應該要有唔同嘅角色嘅變化。但係咧，我譬如喺電視嗰度啦，好似就少咗係一啲好搞笑嘅角色咁樣。你 O 唔 OK 咧？你覺得自己？其實我都爭取咗好多年㗎啦，因為其實我未必可以或者好勝任嘅，但我覺得我可以嘗試，因為我覺得有機會俾我試嘅時候，咁亦都係一個學習機會咯。咁可能得咧？係咪？但係可能因為即係開即係我本身個性格咧，俾人感覺有啲慢熱啊，會唔會即係比較酷酷地啊？酷酷地係沉默啲，沉默啲㗎。佢唔出聲，你以為佢好酷咁樣。但其實自己本身唔係嘅。我其實都幾百厭嘅。咁又唔係話攜仔嗰啲，唔係攜仔，即係活潑咯。因為我都中意運動啊嘛。咁我由細到大中意運動，咁變咗都唔係好靜嘅啫。嗱，講開運動咧，嘉敏頭先就有時奇怪，佢真係好熟悉你。佢睇過啲資料咧，佢話點解會係呢個叫做桌球嘅咩？應該唔係桌球㗎嘛，代表隊嚟㗎嘛。佢有啲係叫桌球嘅。係啊，有啲係叫桌球，即係唔係嗰啲 snooker，唔係 snooker，乒乓球，都係叫桌球。日本嗰啲都叫桌球嘅，係啊，大家個字幕。因為其實咧，真係我有個朋友咧，佢應該識你㗎，佢又係代表香港隊嘅啫。咪後又講一講。OK 啊，OK。攀關。係啊，好幾年前已經問我個朋友，你識唔識陳展鵬㗎？即係未嫁嗰時嘛？未嫁嗰陣時。真係可惜，真係可惜。即係已經佢第二任媽咪嚟㗎，我哋唔使諗啦。咁犀利啊！恭喜晒，恭喜晒。唔使諗。OK，唔好撩起佢個心，唔好諗。不過佢真係佢好欣賞你嘅。演戲嗰方面咧，即係我覺得好咯。尤其是咧最近咧睇咗你嗰套戲咧重播嗰套咧，我覺得真係即係你演得真係好出神入化，好多謝我有啲好有內心戲嘅真係。你怕醜添搞到我。係嘛？我都好怕醜。我特登唔出聲，等阿嘉敏你睇佢點樣講。其實我諗一個演員能夠演到一個好嘅角色，都係配合嘅。咁但係我覺得我當時嘅狀態係唔錯嘅，係咪啊？係啊，因為我記得去到尾段你話大結局嗰陣時咧，其實我身心已經好疲累啊。因為嗰段時間我係用年半時間而拍咗5套嘅電視劇，係連續年半嚟5套啊。拍咗5套，咁巨輪係 last two， 即係尾二嘅套。咁嗰段時間係捱更抵得好緊要，咁所以我覺得係好多嘢配合咯。如果好精神咁嗰排咧，就死啦，拍一啲譬如可能坐完監啊出嚟嘅角色，可能又會差啲。會唔會咧？即係有啲朋友咧，就有啲藝員朋友咧，就會話即係拍咗好多唔同角色啊！你因為每一套你都好投入噶嘛，令到自己可能咧係喺個精神狀態方面咧，直頭可能係有少少叫做即係英文叫 depress 啊，係咯，佢都好唔開心。有㗎，我成日都係咁㗎。即係抽離唔到要一段時間同有方法咯。咁每個演員都有佢嘅方法嘅。係啊，譬如有啲演員就可能拍完劇嘅時候，可能約埋一班朋友出去玩啊、食飯啊，或者去旅行啊，或者有啲中意家庭樂啊。係咯，每個人都有啲方法嘅。你會點樣去即係釋放自己或者抒發自己咧？其實我咧就比較麻煩啲嘅，因為我差唔多知道就嚟拍完呢套劇嘅時候咧，我有時會心散嘅。即係嗰個禮拜到開始倒數嘅時候咧，我會心散。想快啲完。係啦。
咁我就一定要勒得好緊要啦。反而我 last 個禮拜我就會勒得自己好緊要。咁之後咧就真正拍完嘅時候咧就要即刻去旅行㗎啦。去旅行去玩我唔知啊，即係咩個背囊同啲 friend 啊，邊個得閒就去旅行玩翻個人禮拜先得。即係譬如而家你啱啱就拍完張寶仔翻嚟啦，你翻咗內地㗎嘛，係咪先啦？咁而家呢段時間係咪都係暫時未有嘢安排住嘅咧？係啊，聽日就離開香港咯，就去旅行去加拿大Toronto 嗰邊唱。又去多倫多咁啱嘅。頭先阿米記我哋同佢通電話，佢又去咗多倫多。係啊，可能因為過年過節啊，咁多華人，冇錯。去唱歌係啊。去幾耐到翻嚟啊？去連埋機程大約係4日。我都好快5日 sorry。咁你會唔會跟住就去旅行休息？冇啦，跟住即刻要開劇啦。唔係啊，跟住接夜晚機就過新加坡咯。又係做嘢，跟住就再去馬來西亞。跟住要去到3月4、5號到先翻。所以你話咧，如果佢今日唔過嚟，真係有排都過唔到嚟，跟住又開劇啊咁樣啦。到再過到嚟，我已經唔坐喺呢度啦。唔會嘅。所以好開心，今日咧就見到阿展鵬陳展鵬嚟到我哋嘅奇力量啦。嗱，我哋想揾你一啲近期啲嘅作品嗰啲歌播，就揾唔到啦，暫時嚟講啦，唱片房嗰度咧就揾到一首咧，你喺另外一個電視台咧，跟住同阿秀文咧，即係唱嗰首歌，記唔記得啊？記得，注定啊！係啊，呢首歌其實都好受歡迎嘅。當時因為佢哋嗰個劇咧，再見豔陽篇咧，都唔錯嘅成績，係咪啊？咁就阿馬景濤同阿秀文做啦嚇。咁裏邊呢首嘅注定都係你同阿秀文唱。不如而家我哋聽聽你唱歌先好嗎？好啊，翻嚟再繼續傾偈啊！注定困於封建的鐵箱，誰肯呼應？不知究竟你是誰，不敢確認我又是誰？竟跟冷酷時代神沒做了雅的報警，經要經得起烈火冰肌，等到樹枯天至晴，給他一分清醒，給他一分冷靜，讓信心落定。開要開一口活的水井，當要當決定這不順命，將美夢細心的裝滿瓶，今晚酒量不興。彷彿已知人間總有些注定，縱艱苦跌低也不忘記熱情。不知究竟你是誰，不敢確認我又是誰，都跟你擁有一線天，共看那一片星。經要經得起烈火冰肌，等到樹枯天至晴，給他一分清醒，給他一分冷靜，讓信心落定。開要開一口活的水井，當要當決定這不順命，將美夢細心的裝滿瓶，今晚酒量不興。怎也等得到綠草青青，怎也相信上天總有情，給他一分清醒，給他一分冷靜，讓信心落定。開要開一口活的水井，當要當決定這不順命，一晚共你碰杯總會贏，如明
走來不醒。喺我哋直播室裏邊呢，當然今日繼續有我哋嘅嘉賓啊，陳展鵬啦，同我哋傾偈嘅。展鵬，你好。Hello， 大家好。你好，你好。好開心，頭先聽歌嘅時候，喺度聽住呢首歌，又諗起即係當年呢，我識阿展鵬嘅時候啊，佢10零歲仔啦，嗰時真係僆仔啦，我哋叫做俗啲講啦，即係細路仔啦嚇。今時今日見佢咧就成熟晒啦嚇，係唔同曬啦嗬。亦都係喺事業上亦都有佢嘅成績做咗出嚟啦。其實我睇巨輪呢，我感受好深嘅，原因就係話咧嗱，思琪姐我識佢好耐啦，冇錯，思琪姐亦都好熟啦嚇。仲有一個就係你嘅弟弟。即係戲裏邊弟弟蕭正楠嚇，蕭正楠嘅情況同你一模一樣，就係話咧，當年佢做歌手嘅時候咧，都係我哋識佢嘅，又係即係由第一日做歌手已經識佢，未做歌手已經識佢，跟住就又係參加我哋啲活動啊，咁你一齊同阿細昌出去探訪啊，做嗰啲暖流啊咁樣樣啦，咁跟住咧又見佢唱歌嘅發展麻麻地，咁啊入咗電視台拍劇，又係睇住佢而家越嚟越好喎，係啊，所以我睇巨輪呢，我感受好深嘅，就係睇到幾位熟悉嘅朋友喺戲裏邊一齊做戲，咁我覺得亦都好滿意，即係佢嘅表現咁好咁。你明講我哋開心係，即係一段時間咁耐係，同埋我即係其實我同阿蕭都係小學同學嚟㗎。係啊，睇過，係啊，同埋我哋都經歷過即係香港有一啲嘅日子嘅。咁巨輪都會講我哋97啦，80年代開始到到2000年，咁所以我哋拍嘅時候都好有嗰種感覺嘅。係啊，幾好啊！大家老友記。咁但係而家咧各自咧，你同阿蕭咧叫蕭正楠啦嚇，都喺呢個電視台慢慢我哋叫上位啦嚇。咁啊，展鵬仲快少少啦，上咗位添啦已經。唔係，其實話唔係好多嘢配合嘅，可能即係公司咁啱嗰啲角色或者戲裏邊適合我多啲嘅，其實佢都係調整緊嘅。係，其實都滿意嘅，係咪？開心，因為其實我自己都去過好多唔同地方啦，即係我本身就係 TVB 訓練班畢業，咁之後就去咗寶麗金啦，係啦，唱片亦都去咗亞視啦，係啦，跟住翻返嚟 TVB 啦，係啦，咁所以其實我都係喺唔同嘅公司裏邊都學到好多嘢咯。但係頭先你講到提到世伯啦嚇，即係我咁叫啦，可能我應該叫乜歌都唔定嘅啫嚇。咁阿世伯咧就提你話做戲即係嗰樣嘢，但我知佢本身唔係一位演員嚟嘅喎，佢唔係演員，佢消防員嚟㗎嘛，係。但我覺得佢嗰個體會好叻喎，好深喎。我細個成日覺得佢係紙上談兵嗰啲人嚟㗎嘛。咁樣話世伯係啊，但係佢係 OK 嘅，因為點解佢永遠由細到大都覺得我係可以更加好嘅，佢冇讚㗎。但係佢又唔會彈你嘅，呢啲嚴父嚟嘅。總之每一次就係其實你可以好啲，其實你好啲，咁搞到你做小朋友時翻到屋企，成日都話好啲，咁幾時先會最好咧？咁但係其實人係冇最好噶嘛，冇錯，所以就令我不斷去反思。即係佢俾你嘅鼓勵其實幾大，一路咁樣話你可以好啲，其實一個鞭策緊你繼續向前。可能佢太清楚我性格啊嘛。你係需要咁嘅。佢唔係，佢可能知我中意鬥氣啊嘛。即係佢唔會，即係可能有啲小朋友而家你話佢唔好，佢就變咗好失望或者好唔開心咧？點解啲人都成日話我唔好嘅？但我係啦，我就唔係咁噶嘛。你話我唔好啊，我就好俾你睇，我就又做多少少嘢咁。可能我性格係咁咯。咁而家爸爸見到你嗰個成績啊、成就啊咁樣啦，咁佢而家都應該好開心噶咯。都係話可以做得最好咯。係咯，佢都係咁樣咯。我有啲朋友同佢傾偈咁樣，佢都係咁講。其實都仲可以好啲嘅，小朋友都要磨練嘅，好，佢絕對係好嘅。我覺得一個小朋友嘅成長同埋佢家庭嘅背景嘅指引係好緊要咯，影響好大。係啊，同埋即係譬如如果我唔係我屋企嘅教導啦，或者我媽咪啊、爹哋啦，或者我嫲嫲、婆婆啦，可能未必形成到我嘅性格咯。你好似一個仔嘅啫喎。係啊，我記得你一個仔係啊，但係點解你譬如爸爸係做消防員，即係好英勇噶嘛嚇？通常好多譬如我屋企啲表弟表妹啊咁啊，就表弟添啦，細個就會覺得我想做消防員，我想做警員咁樣樣，呢啲係好標籤，即係英雄人物嚟嘅。你有冇諗過你會繼承父業去做消防咧嚇？我開頭未入娛樂圈嘅時候，我阿爸一路都叫我去做消防員，考消防啊，係啊，但係因為我由細到大我都喺消防宿舍度住。係，咁啊有咩唔妥咧？幾好啊！你到你咗時又有宿舍住喎。唔知係咪佢成日都好官
康嘅。我覺得個感覺我可以嘗試多啲嘢咯，因為我可能我由細到大，我覺得我可以見多啲嘢，同埋我覺得人生應該精彩嘅。係咁當然以前細個精彩就梗係諗住一啲好嘅嘢啦。但係其實精彩裏邊有好多唔好嘅嘢噶嘛，你都要接受噶嘛。咁但係入咗娛樂圈，其實都真係幾多姿多彩喎，有好多譬如你而家拍戲啊咁樣啦，都有演唔同嘅角色，甚至以前有一套戲《烈火雄心》啦，亦都係演個消防員啦，呢個都。咁你嗰時演嘅時候，你亦都好熟悉噶咯。其實都熟熟地㗎，係啊，但係就我覺得可以更加好啲嘅，可以更加好啲嘅。因為如果咧好多時啲朋友都話㗎，即係俾我再做一次，係啊，一定做得比以前好嘅咁樣，會唔會咧？會，絕對會。巨輪俾你再做一次，會唔會好過而家睇到嗰個效果咧？睇下邊一 part。我覺得係成個通係可以再進少少嘅，因為我覺得而家我自己演嘅角色咧，有時拿捏個位都未係去到盡，即係點解我成日覺得以前嘅戲好睇咧？咁當然啦，以前嘅編審編劇經驗好夠啦，同埋以前嘅社會嗰個文化同而家好唔同啦，即係而家可能你鬧交嚇咁粗魯㗎，以前可能通街都鬧緊交㗎嘛，即係嗰個摩擦會更加多咯。咁我覺得巨輪其實係可以俾我再演嘅時候可以更加放啲，同埋去得盡少少，出嚟嗰個化妝會好啲。咁而家即係就嚟上演嘅可能係張保仔咁樣啦。未咁快。就嚟上演嘅就賣下廣告先。3月2號係有天眼。咦，好快啫喎！真係。我好似最近有電視好似約莫見過下。係啊。嗱咁啱得咁巧啊！大家唔好誤會啊，展鵬就唔係特登上嚟宣傳，我都係介意。即係因為咁啱先，我哋真係約咗好耐，約到阿展鵬特登咧。我估如果唔係因為就我哋呢個期咧，佢今日已經飛咗去多倫多。我估佢應該改咗機票，聽日先飛嘅，就因為要嚟見一見嘉文。幾細張先見嘉文係嘛？俾嘉文嘢嘅。咁所以又咁啱啱阿展鵬上嚟啊！原來佢有新劇喎。唔係咁唔爭在話俾大家個劇係講乜嘢咧？我哋都好想知道下。係個劇首先介紹下演員先。好，鄭嘉穎啦。係咯。嘉穎又係。嘉穎佢係啊，差唔多2-3年未翻過香港拍劇啦。咁我有今次就可以同佢合作啦，第一套啦。咁有楊怡啦。OK 阿怡，OK 咁啊，仲有洪永城啦。呢個我唔識啦，呢個新啲新啲啦嚇，但係都我知係邊個。張保仔嗰個啦。係張保仔合作啊嘛。係啊。咁啊。女仔仲有冇啊？除咗阿怡之外，有林夏薇啦，OK，係啦，等等好多演員啦，都好多喎，好多青一輩喎，全部有鄭子誠啦，子誠我哋嘅同事啦，係啊，子誠係好好聲嘅子誠，好好聲，係音樂情人。咁啊所以3月2號咧就會喺9點半會播啦。咁我自己就今次演一個角色咧，就都係嗰類。即係都係俾觀眾唔係好摸得透嘅，都係一啲社會裏邊嘅一嘅縮影或者係反映嘅一啲人生嘅心理嘅。咩階層咧？今次我係低下階層，亦都係一個孤兒嚟嘅。好多內心戲喎呢個。聽你咁講，但係今次我呢個內心戲係將好多唔好嘅元素放喺一個人嘅身上，即係話如果你有啲人可能佢一生裏邊佢嘅背景都係遇到啲好多嘅挫折，但係佢會用一個正面嘅態度思想去面對㗎。但係有啲人係會好消極㗎嘛。今次我角色就用啲好消極嘅演繹方法演繹出嚟。咁所以可能咧拍完呢套戲嘅時候咧，好似頭先咁講啦，可能嘅心情自己有啲低落啊咁樣啊嘛。呢套戲啊中段有啊，因為呢套戲喺我角色裏邊中段係我其實係一個已經唔正面嘅人嚟嘅，咁但係喺中段裏邊得到翻屋企人嘅支持，同埋佢哋嘅愛心同埋關懷啦，咁令到我好矛盾啊！我應該行邊條路咧？應該點樣揀呢？係呢樣嘢，即係而家啲電視咧都好即係多元化啦，同埋啲故事都比較豐富嗬。以前我細個嗰時係好單一噶嘛，石堅就係石堅，係咪曹達華就曹達華噶嘛？而家啲戲唔會係石堅同曹達華㗎，好多內心戲，係石堅會變翻曹達華，曹達華會變石堅嘅。而家啲戲好得意㗎，即係而家你會覺得，會有啲角色裏邊有冇咁好人啊？大家都喺社會裏邊生活緊，同埋資訊已經交流得咁快。咁其實你接一個劇本嘅時候，你點樣去揣摩一個角色咁樣？會唔會即係做下啲落地去做下研究啊？咁樣要沉澱一下自己嘅。即係我覺得攞個角色同埋嗰套戲，首先要知道同咩演員一齊合作啦，同埋呢個監製嘅風格啦。咁再去睇自己個角色裏邊，其實
有冇啲角色裏邊嘅元素係我身邊嘅人會有咧？咁其實我哋都係抄襲好多嘢嘅啫，即係可能呢樣嘢，我媽係咁嘅，有啲係我爸係咁，有啲我叔係咁，或者身邊嘅朋友係咁，我哋就攞佢嗰啲特質出嚟咯，跟住就好似將佢綜合佢，可唔可以用呢樣嘢去反映到呢個角色出嚟？但係喺我心態裏邊，最緊要就係演一個角色就係真係可以喺個社會裏邊係用得着咯。即係而家，因為我哋拍劇係比較實在啲嘅，除非你係即係搞笑嘅啫。如果唔係，就比較實在啲。希望可以反映到個社會，咁亦都喚醒緊個社會一啲嘅問題咯。即係我自己中意咁樣去演繹。嗱，有套劇係咁樣，你就會諗到咁多嘢出嚟喎。展鵬係諗到話，我哋要喚醒社會啦，反映一啲社會嘅事物啦。其實如果唔係話，因為拍劇咧，平時我哋想了解下平時嘅展鵬啦嚇，你都係年青人啦，其實你自己會唔會都比較關心下社會啲問題啊？有時譬如我哋見好多我哋嘅藝人咧，佢哋公餘嘅時間好多時去探下啲長者啊，做下義工啊咁。你會唔會有多呢啲咁嘅做法或者諗法咧？我有，因為我覺得。我唔知啦，可能我由細到大我都睇電視或者我爹哋媽咪成日大家都會覺得香港個福地，但係呢個福地唔係一朝一夕噶嘛，係要好多時間去栽培。咁我哋其實都係一個棟梁啦。咁雖然未必一定係大棟梁，係一個演員。咁我哋都公司裏邊都有個責任。咁如果社會有問題，我哋都應該要表達一下嘅。所以譬如我自己，譬如有時放假，我自己 friend 級啊，我都會去做一啲慈善啊，探訪老人家。但係我自己就唔係好中意揾記者去嘅。因為我覺得低調地嗰啲係啦，即係你冇必要，係咯，因為其實咁係最好。咁譬如有時公司本身都有好多慈善活動啦，咁我哋都會參與。所以話咧嗱，咁我哋除咗話即係聽到阿展鵬嘅工作情況近況，咁借呢個機會亦都似熟埋熟啦，細昌同佢咁熟，就問下佢啲私人嘢，咁等啲哥哥姐姐觀眾都知道啊，你中意睇呢位藝人朋友演員啊，喺熒幕上佢演出係咁好啦。原來佢私底下，原來佢又個人嘅生活又會係咁嘅喎，咁又知道一面。嗱，如果你哋有啲問題都想問下陳展鵬嘅話，我哋都歡迎你打電話嚟㗎。其實已經登記咗好多，而家都唔介意你再打嚟。電話號碼1872312，因為喺呢段時間呢，我哋都要聽翻一首歌，都係展鵬唱嘅噃嚇。都係嗰套電視劇裏邊另一首歌，有叫做這一天。哪一天？仲記唔記得啊？我記得。但係呢首歌係都幾耐㗎，都耐㗎嚇。所以其實你唱歌咁好，唔該你得閒都揾唱片公司傾錄翻唱片啦。好啊，有冇好介紹？你公司都有啊？係你公司自己有唱片公司嚇，同阿香文傾下。OK。未識怎麼打算，這一天實在人已很倦，下雨天。望着如白紙般的嘴臉，綿綿細雨已沾濕他的髮邊。可知道人總會變，分手了誰會自願？天知道人生有太多痴心欺騙，還不竭只說要新鮮，愛戀只差要懂得恰當的變臉，無謂計較愛得深淺，只需一刻溫暖來共你支持，每天軌跡都轉，每分鐘天意早注定，誰可改變？要明白情感的蛻變。曾未識怎麼打算，這一天實在人已很倦，下雨天望着如白紙般的嘴臉，綿綿細雨已沾濕他的髮邊，可知道人總會變，分手了誰會自願？天
知道，人生有太多痴心欺騙，還不如只說要相思。愛戀只差一線，要懂得恰當的變臉，無謂計較愛得深淺，只需一刻溫暖來共你支持。每天軌跡都轉，每分鐘天意早注定，誰可改變？要明白情感的蛻變，愛戀只差一線，要懂得恰當的變臉，無謂計較愛得深淺，只需一刻溫暖來共你支持。每天軌跡都轉，每分鐘天意早注定，晴天雨天也停在情感的淚點。咁啊，聽咗阿展鵬另一首歌《這一天那一天》之後咧，我哋馬上聽聽聽眾朋友嘅電話啦嚇。好，呢一位咧就係玲姐，你好，你好，恭喜發財，玲姐，玲姐你好身體健啊，仲有陳展鵬喺度啊，展鵬喺度啊，好，新年快樂，身體健康。大咁話，玲姐你有咩同阿展鵬傾啊？問咁個心卜卜咁跳，唔識講嘢啊？點講你嚇？咁唔會係咪啊？唔會，一年幾啦？唔係啊，玲姐靚仔啫嘛，我見得多啦。好，玲姐你有咩問下展鵬啊？嚇，有冇睇過最近嗰套班做嘅電視劇夜晚嚇？巨輪佢正式出街嘅時候，我又首映，我睇到未喎？多謝。咁樣咧，我又有睇佢咩同阿陳茵媺響馬來西亞長洲嗰套啊，陳茵媺長洲另外一套馬來西亞單戀雙城係單戀雙係咯，咁你見到單戀雙城都比較跳脱啲啦，係啊，開心啲嘅係嘛？鬼馬啲嘅。我覺得佢阿展鵬哥哥做戲咧，佢做啲搞笑啲嘅咧，幾中意。都得㗎嗬。係啊，有一套係無壓力啊嘛。係無壓力嘅。我見到有一套係好似戴假髮啊，有黐鬚啊嗰啲咁樣啊嘛，古靈精怪嗰啲。我冇睇。係得㗎，有㗎。唔係咁好。唔係咁，哎呀死！點解啊？我要唔係唔緊要，唔好唔緊要。你講唔係可能個造型唔好啫係咪啊？今年我要繼續努力啲。佢因為佢遮住曬個靚仔樣係咪？所以就唔係太好。我唔知啦，因為咧，我係佢啲戲咧，我都係揀嚟睇。我好中意睇佢咩初做嗰個咩律師同啊咩專業人士嗰啲係啊。佢啱啱叫出嚟咁同阿咩嗰個叫咩施榮楊怡同埋唐詩詠係啦，好似佢即係啱啱出嚟冇幾耐，都唔係翻無線係嘛？翻無線之後做嘅。啊，嗰套有好睇啊！佢啱出嚟好耐，我又啱出嚟都幾好啊！係新人都做得唔錯。原來佢以前冇睇過你啲戲，應該少係咪啊？係。好多時咧，我都有睇你啲戲，同埋阿黃浩然啊，你哋兩個好似成日都係出雙入對。係，因為可能啲監製用開個班底，用開個班底。係咯，我覺得你做得唔錯啊。係咪啊？有進步嘅空間，希望繼續努力啦。多謝你，好嘅鼓勵啊！我想問一個較私人嘅問題。咩咧？我想問下你嘅感情生活。點解你問咗我要問嘅問題？我啱啱。細昌本來想問嘅。我本來諗住拉屎再問。你哋個個都唔問啊嘛！上一次訪問佢，你都冇問齊。有啲私人問題，我哋私底下知道嘛，私人問題私底下解決啊嘛。好嗱，咁交個波俾你。交翻俾阿展鵬啦。你係咪有啲好嘅對象想介紹俾我？你想問乜嘢啊？你講啦，你講啦。介紹你自己個女啊。感情。你唔完氣嘅由廣播道煩到先生份啦。如果你開口嘅話，唔係你係想問我感情問題，想問乜嘢咧？係想介紹我啊，定係話我中意咩對象啊？定係見到啲雜誌咧，咁啊寫呢個傳嗰個。係。其實我係想知你有冇一個較要好嘅朋友咧？即係你講雜誌寫嗰啲。
就你本身你自己，我依家我都有個雜誌寫嗰啲，你真係睇完就算啦，都話明全係啦，真係手都未拖過㗎，好蝕㗎，大家都蝕㗎，其實係雜誌賺晒錢，我哋就只不過係影張相㗎咋，真唔抵喎嗰啲女歌手都未拖過錢，係啊，好慘㗎，我都要係。依家咪打個電話嚟想印證下咯，係啊，你當睇下開心下咯，係咯 OK 嘅，係開心嘅，係咪見到即係日日進步啦？係啦，工作又順順利利啦，我希望你名利雙收啦。繼續鼓勵佢啦，多謝你，多謝你，多謝你。我繼續會支持你嘅，因為你做嘢真係唔錯，比起有啲其他。唔係咯，我都話即係點都得，係咪啊？還有進步空間，係好多謝晒你嚇，多謝玲姐，多謝玲姐電話。仲有點啊？我想問啊，展鵬哥哥攞張何燕相係咪啊？係啊。好啊，我會攞低跟住係啦，地址。攞啲紙俾林林，我哋交俾阿展鵬，等佢翻公司啲同事幫手寄俾你。OK，thank you。好多謝玲姐，多謝，得咁啊。哇，展鵬真係爽快，嘉文都話想要一張，何止一張啊，真係一沓啦，好唔好啊？相冊成本俾晒你，全部簽名。唔係要啊，相係我榮幸嚟嘅。好，其實我準備咗好多嘅，我都冇喎，係啊，有位我所以咁耐都冇一張同你合照喎，真係流晒口水先。咁啊，林林記埋我個名啊，陣間我俾地址你。好，跟住聽聽阿直姐電話先，直姐你好，係你好，恭喜恭喜，直姐身體健康嚇，恭喜發財，花開富貴啊！好啦，直姐，你係咪有啲嘢想同阿展鵬講啊？我其實咧，我第一次打電話嚟嘅啫。係。咁咧，我咧就聽到阿徐展鵬喎，話要嚟嚇，我好中意佢做戲嘅，又好中意佢好靚仔啊！真係好靚仔嘅咧，我哋都係啊！佢個內心戲咧又做得好好嘅。係。唉，巨輪嗰度咧，佢俾人打，我真係心痛咧，真啲想攞鐵打走俾佢捽咧。係啊！同佢捽埋添啊，係咪啊？打到邊度？你巨輪打到邊度？身邊度啊？成身都傷。你打個電話上電台嘅，我今日見到聽到阿徐展鵬咧，哇，真係好開心喎！所以就即係我又好想攞你張相喎，攞張相啫係咪啊？唔係追藥酒係咪 OK 啊？係啊，我覺得你以後咧一定會大紅大紫嘅，因為咧你個內心戲做得好好，阿直姐係長輩嚟㗎，長輩都賺。係啊，我80歲㗎咯喎！哇，好開心啊！好開心啊！多謝。咁你除咗睇巨輪，仲有睇過啲咩劇啊？可以俾啲意見我。係啊，睇過啲咩劇我都唔係咁記得啦。不過咧，我每次見到你做戲真係好投入嘅。係。咁會唔會咧？即係總之啊，展鵬嘅劇一上咧，你就要坐定睇。係啊！屋企人你講咩都冇錯，就嚟有佢個出嚟中寶仔係咪？唔係未嚟啊！就一個天眼先，3月2號。天眼係啊，中寶仔未出住嚇。係啊！哎呀，真係我哋不福啊！多謝晒，多謝。係啊！好似坐港鐵咁。係啊！所以你頭先講到你爸爸咧，真係你哋啲家庭教育得好咧，好似我咁咧，我啲仔女都好乖㗎喎。係嘛？咁咪開心咯！所以我都覺得自己好開心㗎。咁咪好咯，咁咪好啦。係啊！好啦，咁啊嗱，我哋就一陣間都留張相俾你啦，好唔好啊嚇？係啊，好啊。咁啊，或者地址啦。多謝晒你，直姐，多謝晒你。名喎，一定會，放心。好，多謝你，多謝直姐。哇，真係估唔到80歲嘅直姐都咁中意你。係啊，好靚仔喎。係啊，直姐話。咁你80歲嗰時會唔會再讚阿展鵬？好靚仔喎，俾阿面讚一句都好啊。開心啊！開心真㗎嚇，係真。我哋冇俾錢啲妹㗎，冇妹。我好開心聽到呢説話，好直接啊！繼續聽電話先。瑩姐電話，瑩姐你好，瑩姐。瑩你好 ，Hello，喂，好啊，瑩姐行開咗，唔緊要啊，叫林林打翻電話俾佢先啦嚇。有時佢哋等得耐啊嚇，因為掛住聽到，咦，點解唔係我嘅咁樣嚇？咁就可能將個電話收咗線。咁啊，林林而家打翻電話俾佢，又講下頭先嗰個姐姐問你啊，阿玲姐最後一個問題話你感情問題啊，真係冇。
我感情，你意思係你感情生活點咧？而家真係冇。其實呢個問題其實我媽都好擔心嘅，我都開始擔心咯喎，因為識你咁耐咧，我都希望嗱，你事業有成之外咧，都要有翻個家庭噶嘛，差唔多。係啊，差唔多係時候噶嘛。其實早幾年都想有個家庭㗎，我而家反而唔想，唔係即係。有時要有個對象，有時諗咗講咗，咁既然唔得嘅，咁咪專心做嘢咯。咪專心做嘢咧，就自然會有㗎啦。其實如果嗱，即係講真講條件，即係一等一啦，係咪先？咁啊，真係又可以講話係筍盤喎，如果係咁講。係啊，繼陳豪之後咧，咁啊又一筍盤咯。冇錯，緣分嘅嘢老天爺會安排，係咪啊？不過又唔好太遲啦，即係我真係好坦白同你講一句嚇，即係呢個係即係私人傾偈啦，因為如果太遲嘅話咧，第日到你再大少少啦，過多幾年啦嚇，咁再有 BB 嘅時候咧，你可能咧你又冇咁多時間陪佢玩㗎，因為你要做嘢啊嘛，到時候係咪？冇乜精力陪佢玩呢個咁講嚇，即係冇咁多時間啦嚇，咁啊享受下另外一種樂，事業都係我哋，因為事業係我哋人生一部分嚟嘅，冇錯。咁但係其實人始終另外仲要有另外好多部分嘅 backup 啦嚇，即係配合啦。好，又聽電話先。瑩姐電話。瑩姐你好。喂，瑩姐你好啊。係啊，瑩點啊瑩 ？Hello。先平你好，新年快樂，祝你身體健康，心想事成啦。我都祝你青春常駐啦。就呢一個節目咧，我係平時不嬲係陪我媽咪聽。哦。已經聽咗幾年，好聽嘅你啊，好好聽啊！支持，好好聽，好支持嘉敏同埋細。咁你快啲叫細昌繼續啦。今日真係好驚喜，因為我冇諗過會邀請到啊！冇諗過，我哋咩人都會邀請到嘅喎，真係啊！我先睇，我係非常之支持你，因為你喺亞視嘅年代，我已經覺得你係做戲做得非池中物啦，多謝做得好好。同埋咧，你可以試下做多啲搞笑嘅角色。頭先嘉敏都係咁講。係。因為咧，我譬如睇你有啲叛徒咧，其實你有做好多角色咧，我叛徒我覺得個結局我好唔中意啊。所以有啲結局你係比較慘情，即係唔想睇到佢有啲唔開心場面咯，嗬？係啊，同埋巨輪都好慘情。我想問係咪拍緊巨輪？巨輪都唔算好慘啊，又叛徒慘啲，叛徒慘啲，係啊，睇到唔開心嘅有時。係，可能監製覺得會唔會開巨輪2啊？我想問下。好似傾緊㗎，係咪啊？係啊，好啊。巨輪個劇本好好啊，真係個個有冇你份啊？但係點會主角嚟㗎嘛？喂，如果冇不如咁啊！喂，阿瑩姐啊，阿瑩瑩啊，如果冇我哋唔睇啫。冇唔睇㗎。咁係咯，真係講真，人哋睇巨輪睇邊個啫？睇展鵬啫嘛。咁你開巨輪甩碌嘅，咁咩叫巨輪啫？嗰個細輪嚟咯。係咩？係咩？唔睇咯。如果有無線有同事喺度㗎，叫聽住都係反映一下啦。阿 Candy 姐反映一下，冇巨輪。如果巨輪2冇展鵬，啲觀眾話唔睇啊。OK，多謝你，多謝你。但係我相信會有份參與嘅，因為大家都係第一輯都有一齊有，梗係啦。嗰個磨合已經成熟咗啦嘛。要睇翻思琪姐啊，睇翻展鵬，同埋多啲唱翻歌啊！除咗差半步之外，就係咯。我都想，唔係其實其實我14年頭嗰陣時，我都唱咗幾首唔同嘅電視劇咯，主題曲啦。但係我哋攞唔到手嘛，呢啲係啊。咁但係之後因為都要busy 啊，係啊，都要好多嘢配合啦。其實我都好希望可以唱多啲電視劇嘅主題曲啦。咁譬如去到唔同嘅地方，或者一啲聚會嘅裏邊，咁唱出嚟，大家都可以耳熟能詳一齊唱啊。好好啊，呢個都好想爭取。其實我覺得你係爭咁少少運氣咯。係唔緊要嘅。喂，而家新嘅一年就得㗎啦。係啊，新嘅一年開始得㗎啦。頭先阿美儀姐隻歌一樣啊，時來運到㗎啦。係努力就得㗎啦。我哋繼續支持阿展鵬，好唔好啊？瑩好啊，多謝你啊，繼續聽我哋瑩，節目啦嚇。好多謝阿瑩，拜拜先，拜拜，拜拜。哇！即係吸引咗好多新嘅朋友喎。今日阿展鵬過嚟咧，多謝你喎嚇，令到我哋嘅節目個 rating 啊、收聽率啊上升喎嚇。哇！開心死我今晚瞓唔着啊，聽唔着啊，係啊。好啊，跟住係英姐，英姐你好。係你好啊，英姐，恭喜發財啊！恭喜發財，身體健康啊！係啊，展鵬你好，我都恭祝你身體健康，問成功啊！幾關心你，你嗰個笑聲好得意嘅啫。係咩？問成功，係咪好似想同你問咁啊？唔係啊，我今年60幾歲㗎啦。喂，你係咪有啲你自己啲女啊？有啲女啊，我女都結咗婚。哎呦，咁你唔好流口水啦。冇啊，我得一個女嘅啫。收翻嗰個口水肩啦嚇，唔好流口水。我想問下你拍單戀雙城嗰時喺馬來西亞拍咗幾耐啊？差唔多
接近1個月啦。我覺得呢個角色幾好啊！你做到嗰個角色好鬼 hea 嘅，係好得意啊！嗬，其實佢係啊，好得意。你估唔到佢做啲 hea 啊輕鬆又做得咁鬼出色嚇。我以為呢巨輪會得到視帝㗎，我哋心目中嘅視帝啦。係啦，係啊，希望你今年會得到視帝啦。繼續拍多啲。有你哋支持，我已經攞咗視帝㗎啦。其實係喺新加坡都攞咗㗎啦。係啊，我知，我有睇報紙啊。係啊，因為拍晒手掌啊，啦，終於攞到啦。係啦，但係都好嘅。笑起上嚟好甜啊！係啊，多謝。咁我笑多啲啦。睇多啲我都恭祝你今年新年進步啦，拍多啲好戲啦。同埋我想你咧寄2張俾我啊，因為我要2張妹妹啊。哇！你個妹妹都中意啊？中意㗎。哦，咁你妹妹個女中唔中意啊？攞3張如果係。好啊，多謝，好似好貪心咁。咁你個女都中意㗎嘛？4張啦，咁樣唔該。多謝。OK，冇問題。多謝晒。好多謝。多謝支持，多謝。好開心啊！新年啊嘛，冇所謂啦，大家開心啫，最緊要係咪啊？展鵬係冇問題。唔好意思啊，要晒多幾張，翻去同公司講。OK，得㗎啦，Kitty 媽岌咗頭啦。好，跟住阿玉姐。係。你好啊，你好啊。恭喜玉姐。係細姐同埋啊。嘉敏喺度，嘉敏喺度，好緊張，有第一次打電話嚟。第一次啊！以前唔聽我哋節目嘅，因為有展鵬喺度啊嘛，係嘛？係咯。係啊，你好啊。Hello， 你好。係你好。新年快樂，祝你身體健康。係。係你都係打緊嘛？OK。真係好緊張，因為嗱，唔使緊張，我就冇乜時間睇你哋劇集嘅。係。展鵬咁咧就，我覺得而家翻做咧，我睇到好夜都睇埋。多謝。就好感動啊！係啊，睇到我都流眼淚啊！真係好手心痛啊！開心聽你咁講，係啊嚇。仲有冇嘢？希望你咧就係。請講啊嚇！你繼續拍好啲戲俾我哋，即係電視劇拍好啲俾我哋睇啊，同埋咧祝你咧就事精日上啦。係嚇，同埋我都想要你一張相，我寄一張相俾我。冇問題，我哋會 mark 低㗎啦。嗱，留低電話俾地址俾阿林啦嚇，咁到時就寄一張相俾你。邊個電話響？係咪你？唔係我。冇。好，我哋都冇人響。祝你哋3位咧就新年進步，身體健康啊！多謝晒，多謝晒。嗱咁啊，剩翻少少時間咧，係唔俾人啊。交翻俾嘉敏啊！我唔知講乜嘢啫，你又好緊張我可唔可以要你一張？唔係，我代表咧所有嘅阿姐阿妹咧，都係問啲感情問題啦。係啊，即係我要擋價啊，幫佢。頭先咧，阿玲姐有問過嘅嗰啲擇偶條件啊，咁樣啦，咁啊你揀咗㗎啦。唔緊要都問下，我有2個女啊嘛。有2個女㗎，佢個肚嗰度都係女啊。OK，咁啊，擇偶條件係啲乜嘢呢？嚇？有冇嘅咧？其實擇偶條件都有嘅，圈內有冇所謂？抗唔抗拒圈內啊？我唔抗拒㗎。其實我幾圈內同圈外都冇乜所謂，但係我係幾中意幾簡單嘅嘢。因為可能我自己呢一行咧，即係每一日都見好多人。咁其實我係好中意喺屋企，譬如媽咪煮飯啊，我有好簡單，我中意運動。咁其實有呢2方面已經配合到，其實好多女士都 OK。即係佢運動係啊，同埋煮嘢食嘅。即係因為我自己呢樣都比較運動，我中意。咁但係如果可以一齊運動嘅時候，咁我哋放假嘅時間咪可以一齊咯。係。咁但係煮嘢食就真係我幾弱嘅，係咪啊？弱但係可以照顧到你㗎啦。咁又唔一定照顧嘅，即係有我媽喺度㗎嘛，就係咁。但係就最緊要大家開心啲咯。係啊，同埋包容我嘅工作，因為我工作嘅時間係真係幾麻煩。尤其是一啲大時大節嘅日子，可能都要開緊工。係㗎，真係。所以即係娛樂圈嘅朋友咧，有時我都話啦，有啲朋友約佢食飯嗰時，突然間打電話俾我，唔得啊！我突然間接到通告啊，係啊，就要改 run down，係要改 run down，去唔到啦，下次先啦咁。約幾都約唔到㗎，好多時。而家咧可以手機啊咁樣啦 ，send 個 message，大家都係嚇。嗱咁啊，剩翻真係只有20秒，我哋今日真係好衷心多謝陳展鵬啦，上到嚟我哋節目嚇。新嘅一年啦，今年羊年咧，希望你嘅工作繼續咁順利嚇，發展越嚟越好。多謝晒，蒸蒸日上。多謝晒，都希望你哋身體健康。多謝晒，拜拜。